仲記唔記得 Miss Sandy 教你英文裡面嘅5個 vowels 係咩呢？冇錯啦，就係 A、E、I、O、U 啦。我哋而家練下嗰5個 short vowels 嘅發音啊。先係 A，嘴係比較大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到 E 呢，我哋就由一個大嘅嘴拉開，變做扁啲細啲嘅，然後到 I 啦 ，I 呢，我哋就 E，記住我哋要做埋動作嘅，跟住到 O， 我哋做一個圓嘅嘴。好似打 C 咁樣，最後呢 U 啦 ，U 呢，我哋好似俾人嚇一嚇親，OK， 記住做嘅時候，我哋記住要做埋動作，咁我哋會幫助我哋記得嘅。現在我哋練一練拼讀，at cat n pen ik pig ock duck dog hawk hawk